好啦，又到咗我哋 Tier 2觀眾咧睇我哋喺度吹水嘅時間。冇錯，咁就係其實咧冇咩 topic 嘅，係但係我又諗到咧，即係有啲朋友咧都覺得我哋成日全國周圍走啦。咁究竟呢個全國周圍走嘅生活係點嘅咧？咁樣可以講下啲感受啦。我覺得。咁啊，對我嚟講，我好慣嘅啦。其實呢啲短 trip 係我甚至乎而家即係對於 pack 呢啲短 trip 嘅行李咧，個時間越嚟越短㗎啦。即係當然你牽涉機器就好煩啦。我冇機器都煩啲嘅，煩好多。有機器大佬你又要提前叉電啊，執好晒啲線啊，你又要 review 一次出去拍嘢。究竟譬如有幾多訪問啊？有冇啲咩大 project 要做啊？有冇 OB 要做啊？即係你諗嘅嘢會多好多嘅，即係所以通常你都係話，聽日走啊，仲未執嘢，咁我知道你真係有排執啦。係啊，係啦。但係你話如果純粹行裝咧，我已經訓練到咧，其實已經有2檔我係平時執起咗㗎啦。係嘛？係啊，即刻可以拿起手去行。即係我有啲 pouch 細個嗰啲咧，係一嚟就已經係入邊有擦洗面嗰啲快乾毛巾啊，有呢一個牙膏牙刷啊，有把梳仔啊，有把指甲鉗啊咁樣，即係已經係直接行得㗎啦，一執咗落去，跟住執係因應幾多日咪執翻幾多條底褲、幾多對襪、幾多件衫咯。係，所以我就算係快嘅，然後都係一部電腦、一部 notebook 就搞掂。係啦，但係上次北極咧就特別啲啦。北極就啲。咁你亦都帶少咗嘢啦。係啦。所以我話借支國旗你冚。係啊，凍啊，大佬。係。預佢唔到啊！唔係啊，加拿大我覺得 road trip 咧最難咧就係佢個氣温嗰個數字係同體感係會有出入嘅。即係你個 mindset， 譬如話，等於我都開始估唔到啊！我喺卡加利而家講緊呢排天陰落雨，日頭得7-8度咁樣，我原來都係一件長袖 T 恤加件呢件風褸就夠啦。係啊，係啦，跑步我都係短衫，因為比較乾啲嘛。乾啊，係啊，主要係乾啊。咁但係你去唔同地方唔同咁啊，上次北極，哇，嗰種濕凍啊，北冰洋啊嘛。係啦，你就我喺內陸住咗成年啊，醒唔起啊。係啊。哇，凍到我啊，帶錯件大褸，咁嗰件大褸擋唔到，變咗你入邊着幾暖都冇用。呢條友又唔帶 toque 喎。係喎，我借你㗎咋，我帶多頂啊，真係。係啊係啊，我又乜鬼都冇帶。我就係因為咁樣而借支國旗去冚。冚住係啊，所以咪咁咯。但係咁喎，即係我咧飛得多咧，即係如果大家係唔會好似我哋咁癲咧，去即係去啲冬天咁凍嘅地方，或者係咁出外去拍嘢啊，去留咁耐嗰啲咧，我建議你喺加拿大嘅冬天旅行咧，唔好帶太多衫，因為咧好熱嘅機場。係啊，機場真係熱到飛起，佢哋啲暖氣係勁得好緊要。我去到 Montreal 啊咁樣咧，哇，除都除唔切啦，好熱㗎，除都除唔切啦嗰啲係。我而家學精㗎啦，去機場嗰日係唔會着得多衫嘅。係啊，即係因為機場入邊係基本上係你有大概2個鐘頭喺入邊㗎嘛。你如果你真係哇着到鬼包到成腫咁樣咧，我都試過幾次除都除唔切。而家就好舒服咯，入機場係嘛？即係其實都係一件打大赤辣咁樣，咁樣未至於一件你咪預一件長袖 T 加件風褸咯。然後大褸我會擺喺袋嘅，擺篋擺喺袋嘅。咁啊真係落機先至。我有時試過係跟行李去咯。即係嗱，反正我車接車啫嘛，車去到機場，有人車我或者 call Uber。咁你落車，就算我食口煙，咁都係幾分鐘啫。咁你已經即刻衝入去 terminal 㗎啦。你入到 terminal 就熱㗎咯喎，同埋你太多嘢過關咧，係就算你過 X-ray 嗰時都煩㗎。係啊，呢個我梗係知啦。你更加啲咩？你成日你應該我真係唯一一次上唔到機，真係因為你。係我從來未試過。因為就係太多線啊，人哋以為你係炸彈啊。同埋係因為阿 Sam 哥嘅關係咧，即係我又唔知點解我等佢。係啊。跟住，其實嗰次你應該直接上。係啊，真係唔係啊，真係未試過成隊 crew 唔係一齊出發。係，就係嗰次。就係嗰次之後，我發覺原來係可以唔使一齊出發。喺嗰度等就得㗎啦。我哋北極睇目的地，我哋北極都係目的地等啫嘛，我哋都喺白馬度等啫嘛。係啊，已經分開咗城市啦。係㗎。所以其實都冇啊，呢啲咧已經去到阿陳總安排個 itinerary 咧，我覺得係好過旅行社㗎啦，已經。係啊，即係
佢好仔細㗎，每次我哋都會邊個去到先啊，跟住到咗嗰個可以做住啲咩嘢先，可以攞車先啊，嗰啲嘢咪做晒計晒㗎，我哋即係咁啊幾好啦，咁樣就因為上次白馬都係㗎，阿 Wingo 會到先。跟住就我租車咯，租車，跟住之後就翻轉頭兜你。咁我同而家我呢2年基本上出發同 Wingo 都唔會一齊出門㗎啦，因為大家出發地唔同啊嘛，出發地唔同，咁你目的地一樣嘅，就肯定會有前後腳㗎啦。通常就係啦，到咗嗰個會攞車先咯，然後就等埋你咯。跟住我都試過有一次，咪今年年頭去多倫多咯，最後我自己坐車嚟㗎。係啊，因為我直頭嗰次係打俾阿 Sam 話，喂大佬。塞得滯，我過嚟接你真係嘥晒時間。你嗰次係早1萬度，係啊，跟住攞咗車㗎啦，跟住然之後嗰朝定係之前嗰晚已經講啦，臨上機都講㗎啦，咪之前嗰晚都話，喂，我由 Markham 去機場來回冇2個鐘喎，咁我喂咁唔使啦，我話高 bus 啦我自己，係啦，機場高 bus 去 Richmond Hill 嗰個轉車站。再轉乘巴士，咪直接入翻 Markham 咯咁樣。結果我咁樣自己坐車都好方便。我哋喺小雲嗰個餐廳度等啊，係啊，小雲茶座。我仲見你係推住個篋咁過嚟。係啊，搭巴士咁樣。係啊，其實咁樣都方便嘅。方便嘛，我唔係好介意 travel 啊嘛，因為有啲人好介意噶嘛。係啊，我唔係好介意嘅，即係譬如我次次都係㗎，譬如喺溫哥華咁樣，我得我自己坐車去機場啦咁樣，我自己坐 SkyTrain 啦咁樣，都係一種方法。即係我覺得。你對嗰個城市了解交通工具，公共交通工具係有用嘅。你等於喺多倫多咁啫嘛 ，Stream B 嗰啲你梗屌多倫多嘅喎，因為 TTC 啊嘛。係。TTC 都冇次準時冇次好嘅，你揸車嗰啲冇咁多投訴㗎，因為你揸車你塞車咯，揸車就投訴塞車咯。咁你所以即係我覺得我哋呢啲 planning， 我諗都係經過。歲月嘅洗禮係啊，係啦，歲月嘅洗禮令我哋明白，即係我哋有都交過唔少學費，係啦，即係 book 賴過唔少事嘢，book 錯嘢，book 漏嘢啊，賴嘢啊，上唔到飛機都試過，係啦，上唔到飛機都試過，咁其實正所謂有咩未試過啫，係咪先？咁咪嚟咯咁樣，咁同埋我哋真係爭，我諗我哋真係爭火車未坐過啫，我坐過啦，老友你啫。我同阿神都坐過啊！你同阿神坐過喎，你哋喺Ottawa坐翻？唔係，我哋分開嘅。嗰次係我唔記得，好似23年嘅年頭，我係拍窮遊，東岸，係啊。咁嗰次係由 Montreal 坐去 Ottawa，係坐火車。係。咁阿神咧就嗰次我哋3個喺 Ottawa各自唔同。係啦，但係嗰條片終於係冇出過街嘅。炒咗定係咩啊？嗰條片係好似某部分唔見咗，好似係。咁啊，所以就因為我哋分3個人分開，你係飛機3個唔同方法去由 Ottawa 去多倫多，係咁樣。我係飛機，阿 Sam 係咩啊？你係巴士，你巴士，跟住阿神係火車，係啦。係喎，我仲未，我有 bucket list 啦，我未坐火車喺呢度。係啊，咁啊要坐下咯。但我邊度有火車坐咧？咁我哋睇下揾程。溫哥華去愛民頓好貴嘅，大佬嗰程。兩樣嘢嚟㗎。嗰個 Mountaineer 嗰個係特別貴㗎嘛，係特別貴。有平嘅。另外平嗰個叫做 RIA 嗰隻係平啲嘅，咁係可以唔使 book 房。其實我覺得我哋應該要拍呢個平。係咪由溫哥華去愛民頓？係啊，都可以嘅。係啊，我哋8月最尾個禮拜要去愛民頓啊嘛。係啊，哇！其實都要開會啊，啲好忙啊，跟住你哋又要去多倫多。其實我都 suppose 都要去嘅，但係因為我9月尾又要去嘛，係咯。咁我太密啦，如果咁樣去法。所以你就去 Edmonton， 我哋就 Edmonton 加多倫多。係啦。8月最尾嗰個禮拜，所以我都唔知點。我都唔知點啊。係。我哋直頭仲要2個 event 搭住咗啊。係嘛？係啊。即係咁啱，一個係5、6日，一個係6日1，咁就先至叫做可以 cover 晒2個。如果你2個都係同一時間就好難。我哋而家開緊會都俾埋 Tier2 睇。照聽咯。你星期5喺 Edmonton 咯，跟住係啊，我哋應該星期4晚會，星期4會上 Edmonton 噶啦。咁跟住星期5就拍完，我哋應該一定要買到星期5晚嘅夜機喺 Edmonton 飛去多倫多。係，然後就多倫多星期6一朝咧，我哋就有個 event 要 cover。係啦，咁同埋今次多倫多我都會拍埋一間書局嘅。係，咁但係多倫多我應該唔會
咁快走嘅，可能都留4日嘅，3、4日嘅。嗯，咁咯，呢個要再諗咯。我要租車咧喺多倫多，其實好頭痛，即係我可以諗嘅點樣做法。係啊，嗱，所以我哋平時就係咁樣啦，即係我哋一計劃自己要去呢一個嘅road trip 嘅時候咧，就要咁樣好好咁樣安排。即係我哋第一又想慳啦，第二係時間上又想慳啦，又想即係放大量化呢一個嘅。你就係停咗喺呢個消防局前面先，係咯，有架消防車斬緊燈咁過嚟。係啊，但係佢係咪要轉入去㗎？我真係唔知。唔知喎，佢又冇打燈。係。咁所以我哋就即係通常出得 trip 咧，我哋都因為要計 budget，因為你呢度咧飛機、酒店、車幾樣嘢，即係你唔係淨係咁買張機票去，好多嘢計埋，其實都幾揦脷。咁所以要盡量好精準咁樣去計算咯。係啊，唔易㗎，即係譬如北極咁樣，我哋上次使15000蚊我，12,000至15,000之間。係咯。唔係好記得，12,000至15,000，咁你所以咧，譬如你話你真係要出次呢啲 trip，你真係要好好計。咁當然北極嗰次係特別貴啦，淨係租車租6000蚊啦。係㗎，咁有啦。咁但係你其實我諗車加油都去咗7,000蚊，有冇啊？6000零咯，有過唔到1,000嘅，有過唔到1,000嘅。同埋我哋已經係算平咗，因為我哋係可以露營嘅人。係。有啲人如果唔得咧，即係如果你去到 Eagle Plains 一定要租酒店嘅，一定要租佢嘅。係啊，咁你嗰個使費咪要高咯。係啊，得我哋上到去本來都話，喂，好柒凍啊！屌你，不如揾間 Airbnb 啦。跟住然之後唔知200蚊美金一個人啊嘛。係啊，跟住後尾，算啦，凍啲。係房啫喎，租間。係啊，喂，仲要老實講，仲要係 bunk bed 喎。喂，仲要好撚噏耷㗎，屌你！咁我屌，不如露營啦。係啊，咁但係冇計啊，佢係讀士啊嘛，係咪先？唔係佢因為啱啱開季，係咁啊得佢開咗，係嗰間係未正式開季啊！你記唔記得啊？我哋上次上到 Tatiata 想去嗰個類似 tourist centre 係未開添啊，係啊，冇人嘅，未開嘅，所以都冇計啊！呢啲即係呢，我哋度四圍永遠都會有啲嘢。最緊要我覺得出 trip 咧係呢啲 road trip 咧，同埋去旅行都係嘅啦。我覺得最緊要你遇到 buffer 位俾自己可以出錯，會出錯，然後你會學識應變嘅。係，即係我見好多去旅行嘅人咧，嘈大交啊嗰啲咧，就係譬如行程砌得密之餘咧，可能中間你有可能 travel 會有嘢甩漏噶嘛，即係你交通時間係最難預噶嘛，你唔喺自己嘅城市，跟住之後去漏幾個點咧，跟住我見嗰啲旅行嗰啲人咧嘈交噶嘛會，咁我哋又去漏幾個點？係啊，去漏1、2個。我哋又唔會嘅喎。我哋去唔到咪去唔到咯，拍唔到咪拍唔到咯，夠咯，係咯，即係我哋唔會咁死板咁樣一定，即係我哋會有個好嘅，都唔 rough 噶啦。其實你度得嗰啲 I10都係，即係大概即係呢度。哦，係，我哋轉個彎咯。咁啦，跟住之後咧，其實咧就有個都幾 detail 下噶啦，有埋時間分佈嘅，即係預幾點出發啊。大概幾點到？甚至我哋北極都係㗎，你記唔記得？係啊，即係架車要揸幾個鐘頭去到 Eagle Plains 啊！但係我哋嗰次都即刻改行程。係啊，我哋嗰次喺 Dawson City 係即刻改行程，係半夜。我哋本來諗住喺 Tombstone 嗰度會瞓1晚嘅。係啦，跟住我哋 book 埋營地㗎啦。係啦，跟住為咗趕路，跟住決定係 skip 咗，即係直頭直隊。係啦，嗰次咁樣。嗰次係直頭話唔好啦，不如直接嚟啦。有呢個咁樣嘅決定，我哋先至咩啫嘛，先至睇到嗰個晚霞同埋日出同一個時間出現嘅景色。冇錯嚇，即係估唔到有個咁樣嘅景色。有陣時真係我唔知呢啲係咪叫做虎鹿撞棍啦。係，所以咧唔係，所以咧我反而覺得咧去旅行咧，我自己可能一來做嘢又有啦，旅行又有啦。嚇，咦，其實泊喺度咪都直接停呢度啊？係啊，跟住行過去咯。好。咁咧係我接受咗嗰種 it's okay to make mistake 啊，係，因為呢個旅程嘅一部分。呢係啦，呢個就係 part of journey 嚇。你即係旅程嘅一部分，你接受到嘅話咧，就個心就會鬆得嚟咧，你就可以面對突如其來嘅改變咧，
就唔會話好 tense 好繃緊咁樣，跟住之後會變成 point finger。係啦，屌你冇啦咩度㗎啦，你老味，你食撚啊！屌你好多呢啲人，即係所以我哋就冇呢啲嘅，我哋。所以咧我都驚去搞活動㗎，因為人我哋帶團啊嘛，人多。係啊，跟住然之後就會話鳩我哋做得唔好。係啊，屌你老味，你兩個住家男啫，鳩嚟啦乜係啊，係啦。咁我哋自己之間冇呢樣嘢喎，係所以我哋去。即係好彩上次都即係嗰次搞 camping 都冇嘢。camping 嗰次都還 OK， 因為其實 Ringo 老實講度嗌天咧仔細嘅，其實可以投訴嘅空間係好少嘅，因為佢係計埋啲行程啊，計埋晒即係預計你可以做啲乜嘢嘢，佢係俾晒大家，即係譬如上次我哋50人去 Jasper 露營，大部分人喺溫哥華出發啦，有 Calgary 嘅人啦，有 Edmonton 嘅人啦。咁跟住之後，阿 Ringo 已經度得好仔細，就話我哋大概揸8個鐘頭去到 Clearwater， 我哋因為去過 Hamilton Fall， 有一個靚嘅瀑布可以睇睇，嗰度住一晚食啲嘢，咁你就唔使一係劈上去，然後第二朝可以好早出發，就去到 Jasper， 早啲攞營地，早啲紮營就 enjoy 嗰3日2夜。係啦，咁所以即係其實係有經驗嘅情況下，就更加唔怕有啲咩突如其來嘅嘢，然後中間咧就可以慢慢享受個過程，咁所以唔係㗎，其實有陣時都驚㗎，大佬你做搞手咧，係啊，做搞手你好要負責任㗎嘛，係啊，即係陣間有啲咩事，即係 touch wood 有啲咩事發生咧，好大鑊。係啊，你負擔。所以嗰次我哋簽晒 waiver 㗎，大佬。係啊係啊，即係你當自己啲朋友去玩啦。係啊但係我哋咧有陣時就係好難嘅，即係因為我哋又係一個公司啦。係。咁我哋咁樣好似叫人哋 join 團嚟咁樣咧。係啊。跟住就好似一個商業活動咁啦，即係如果有啲咩閃失咧，我哋其實要孭鑊㗎。係啊，所以即係唔係啲朋友約出嚟玩咁簡單。所以即係我哋都唔算好熱衷搞活動嘅嘛。我哋係有危機意識嘅。係啊，而嗰啲危機意識，我哋會見到自己有機會跌落個氹度咧，就唔敢立亂搞嘅。係啊，即係有好多人都成日問我哋，你幾時搞傾偈會啊咁樣？係，但係唔係咁有啲人話，咁你哋會賺錢，因為真係個問題。老實講啊，搞呢啲團你賺得幾多啊？屌，Tier 2先講啊，俾人屌過啦，你記唔記得啊？邊單啊？有一單，直頭講埋邊次添啊，係俾人屌太多，即唔係俾人屌係嗰間嘢屌翻我哋嘅。邊間啊？嗰間 cafe 啊，喺屋街嗰間依家冇咗㗎啦。佢屌我哋咩？你唔知啊？我唔知喎。我唔記得咗，聽翻邊個講話嗰間嘢話我哋，即係佢好似話收我哋15蚊個餐，咁但係我哋 book 人哋，即係 book 大家咧，我哋收20蚊嘅，因為我想有5蚊嘅，即係我哋要搞嘢咁都有個即係 on top， 有個 buffer， 同埋我哋賺少少都應該啦，係咪啊大佬？係咩？我哋俾間嘢屌咩？係啊，跟住然之後話我哋咩咯？話我哋咩啊？話我哋 on top 收人錢啊嗰啲咩？喂大佬，只要你理得我啫，我 book 咗你個場，你同我傾咗呢個價，跟住然之後我收人哋幾多錢，關你咩事啫？我又唔知呢個係商業決定嚟噶嘛？呢啲係咩？有單咁嘅嘢咩？唔怪之嗰個咖啡老闆見到我個樣尷尬尬咁樣啦。係咯，因為我唔知佢話過我啊嘛。咁我仲同佢打招呼，點啊？最近點啊？執撚咗啦，不過係啊。咁跟住之後佢見到我樣格，原來咁啊。係啊，真係我 Tier 2我先知啊 Tier 2咁 Tier 2要拍多啲啊！我唔記得咗邊個同我講㗎，但係即係我覺得哇屌你咁都得啊！係咩？跟住然之後係㗎，跟住阿劉墉之後咧又介紹我係另外一間鋪頭啊，即係話誒聚會可以去嗰度啊呢樣嗰樣，跟住我直頭即刻同嗰個老闆講，我哋會 on top 加錢嘅喎，咁咯，即係要。即係嗰陣時我哋冇咁，因為未學識呢啲嘢啦，即係冇咁樣講到好仔細啦。咁即係我覺得依家如果係要 on top 加錢，我係要同嗰個人講聲咯。哦，係啊，即係如果咪咯，係啊經驗咯。但係我唔覺得有啲咩問題喎？你覺得有問題咩？我又唔係，我就算我加到40蚊有冇問題啊？即係加1倍錢咁樣，即係大家都係把口生人哋度啦，都係睇視乎嗰間店。咁如果我哋嘅 fans 覺得40蚊冇問題咁咪咩咯？係啊，所以我哋咪唔搞咪就係咁咯。你都係啊，幾多即係人多口雜，孖5蚊你有飲有食，有個地方俾你坐，跟住即係叫做我哋嘅會，跟住又見下我哋咁樣。嗰次我哋好似係咪之前有個活動順帶先落？好似係時代革命之後㗎，係咪啊？係咪咧？好似唔係，唔知。好似係有樣嘢跟住然之後帶入去，但係嗰樣係咩？我又唔記得咗。
係啊 ，anyway 太多年即係我因為咧搞親嘅通常即係去到最入肉咧都係我搞，所以我阿 Sam 未必知咁多。咁啊，所以我唔知道有呢單花生喎。你唔知啊？你都話唔知喺邊度聽翻嚟？我唔記得咗啦，因為跟住嗱，我呢啲嘢咧，我又有樣嘢好嘅啫。聽完唔記得，聽完唔記得。係啊，我都係。即係啲人話係啊，又肥又矮又柒又毒嗰啲。哦咁樣咯。記得。跟住又邊個同佢講咁唔記得？呢樣嘢好啊。係咯，即係我好定唔好啊？呢樣嘢真係唔知好定唔好。所以講到呢度先，好，下次再見。